啱啱先練完成過嚟飛3日。我哋啱啱住醫美。好想講呢個應該係我史上第一個會展嘅旅行課。我哋依家就去緊韓國啦。其實我一直都好想飛一轉，就係由我生日開始到而家，然後我都冇機會飛啦。成個1月每個星期6日都要比賽，所以我就覺得我唔得，我一定要飛一飛啦。係好攰，我啱啱先練完成過嚟飛3日，凌晨機去，凌晨機翻到嚟。4點鐘 land 咗，5點鐘出咗嚟報。而家見貓婆，佢一開始啲 pastry 係勁吸引啦，點知咧兜翻轉頭，之後佢就出咗啲勁 Q 嘅包啦。對唔住，我食咗先俾大家睇，拋之下先，呢嘢叫做 Toast Les Douze， 識到唔好意思啊，佢係巴士站3號嘅入邊，大家自己買嚟食啦。真係好眼瞓。覺得搭地細機係有啲折墮，所以我仲買咗呢個。呢個好食啲，我食嗰個夠大。我覺得我哋瞓到5點鐘，依家8點幾先食。之前食過一次，之後都覺得幾好食嘅，但係我最想食係食新村嘅烤腸。好啦，但係我哋有冇時間食？我哋第一次嚟韓國嘅時候呢，食咗間烤腸，覺得勁好食啦。上幾次翻嚟嘅時候呢，就想揾翻嗰啲烤腸食啦。點知嗰間執笠咗，就揾唔到一間好食嘅烤腸啦。我唔知係咪因為而家對於烤腸嘅 expectation 低咗少，所以我覺得好食。但係今次真係幾好食，開心。我哋今日瞓到勁晏先起身，依家係3點半先出門口。但係我都覺得好似搭凌晨機會 chill 啲嘅，但係其實真係好辛苦，因為我飛機瞓。而家食起咗，我一次都會食到個 extra。最中意食就係呢個係咪咖喱 bacon cheese， 超好食。我今次加咗個素嘅 ham 入去咯，之後你知分咩食？好吃。今日係落緊雨，所以有啲不開心。哦，依家我哋去緊江南雲定係聖水洞，我都唔知。嚟到聖水洞，上次食過幾好食嘅，但我哋唔記得咗邊個係好食啲啦，所以我哋再嗌咗兩個試下。其實我都幾中意見到葱喺上邊，但係呢個係咪葱啊？嗰個係水芹葱。上次嚟嗰陣係真係一人嗌咗一份咁樣咧，即係我哋今次嗌咗就係呢個 premium 唔知乜嘅牛，再加啲水芹菜上面啦，同埋呢個牛腩牛肉湯。我覺得呢個湯係好飲過嗰個，但係我好中意嗰個菜嘅 texture， 我覺得呢兩個都幾好食。行咗一轉聖水，我想講今年嚟咗3次，都行咗3次，即係其實都冇乜特別啦。依家又落雨啦，之後就覺得唔似香港咁，香港去到邊度都有商場，唔會濕啦，之後就覺得好煩，就冇乜心情行。我哋之後就會去江南最靚靚，就係做呢個退稅好最後嘅好時機。好似話下年就會冇咗呢個醫美嘅退稅，我個眼袋俾大家睇下。我哋頭先去錯咗個 centre 啦，即係佢哋有個 centre 就係喺 local 啦，之後有一個 centre 就係 for global 啦。咁我哋嚟到之後咧就遲咗啦，所以要聽朝先可以做到啦。平時都好驚人哋好 hard sell 我啦，想講佢真係有少少長到有少少驚。佢講咩我都即刻撳掂喎。我之前有勁多 lush 嘅波都冇帶過嚟啦，就要特登嚟韓國買，即係覺得浸浴係幾有用啦。浸完之後就好似可以冇咁攰咁樣。真係話咩？佢好醜呢隻嘢。佢真係好醜，搞唔掂，醜死啦！佢呢個場咧機好新淨，但係佢關壁勁醜。我明明就話
想夾啦，然後咧我就話去試一試一個，點知咧係啊3嘢就夾到啦，行到咁上下，之後就想坐梯揾個地方，但係依家咧差唔多已經11點。呢度係江南道揾到一間勁 street cafe 啊，類似啲拍拖地方嘅 cafe。佢咧最尾送咗呢個，我送咗呢個綠茶，上面個 pack 啲咩嚟？我試下食咗。所以呢個綠茶個咩就即係其實都幾好食。韓國啲嘢食全部都勁甜。尋日買咗杯嘢飲，哇，甜到想有呢個青提 cheese cake。呢個就係間鋪頭嘅裝修，同埋呢個係出邊嘅景。漂亮嘅，呢度就係出邊嘅位。我覺得如果日頭如果唔落雨嘅話，其實呢度都幾靚。呢間嘢咧就叫做 The First Coffee Lab。咁但係上嚟嘅時候要行一條斜路仔啦，喺江南嘅。同埋佢好嘅位就係佢開到凌晨，所以大家想夜啲行完街過嚟飲杯嘢，然後食下啲甜嘢都可以。可以嚟食一隻雞，諗住。可以過嚟食一隻雞，然後佢一點心嬲嬲地，但係我哋而家去食烤肉。其實我想講住東大門都幾開心啊！夜晚又有好多嘢食啦，一隻雞啦，然後有燒肉啦，然後樓下仲有間好食嘅韭菜餅店啦。今晚本身真係諗住食一隻雞，然後冇得食，真係有啲蝕蝕，但係都好嘅。聽晚臨飛之前再去食咯，係有啲奇怪嘅。我記得啲全明明佢啲勁夜都仲有開，不過唔知係咪講我係 weekdays。其實本身係以為星期3即係聽晚嘅夜晚就走啦，原來 book 咗咧係 book 咗星期4嘅夜晚，即係翻到香港係星期5嘅凌晨。不過星期4好多嘢做，當然有一下嘅 relief 就係、好啊，可以唔使做。但係諗咗一陣之後就覺得好似都真係翻去做翻應該要做嘅嘢，好似好啲咁，所以就即刻改咗機票。不過啲學生星期3就改咗星期4，但係費事咧再同佢講星期4唔得喎，好似放個假都放得好趕。有人問我1月或者12月尾有啲時間可唔可以去嗰啲 event， 我都有推咗，就係因為啲日子都近比賽啦。咁我想自己 focus 少少就係要比賽就認真休息，之後就推咗，之後就覺得去咗比賽都好似放棄咗好多嘢。明明你玩都要早啲走，好似有啲唔開心。就係前面嗰間有個張字嘅烤肉咯，我覺得佢每一次嚟都覺得幾好食，同埋佢又唔係好大份。呢個係我最中意食嘅前菜。好，咁我哋就點一個，然後呢個再加生排骨。好，我哋嗌住咁多先。對唔住大家唔好跟我咁嗌，因為咧嗌咗佢3個，就係同佢個拼盤一樣。我而家先發現，原來我哋嗌咗佢3個，仲要同佢拼盤一樣，仲要平啲啦，仲要多少少40 gram 嘅生排骨，但係佢平2000 won 咯，唔好跟我嗌。真心佢咧食完之後，佢個生排骨豬特木肉都唔真係咁腍，但我覺得最好食都係生嘅五花肉啦，同埋豬頸肉咯。大家可以自己淨係嗌呢樣嘅，2樣嘢就夠。但係當然啦，大家想試嘅話都可以試下呢樣嘅。落翻個 disclaimer 就係咧，我記得上次喺韓國比賽嘅時候咧，都去過呢間有個張字嘅燒肉，但係嗰次咧我覺得係唔好食嘅。但係咧，我覺得大家如果有好好食嘅燒肉，真係可以喺下邊話我知，咁我下次去試咯，因為我每一次都好似淨係食到呢間，依家就翻去可以浸個肉。想講今次嚟韓國嘅衫咧，全部都係 National Geographic 啊，呢件衫超級靚啦，同埋呢件羽絨係超級暖啦，同埋我覺得咧我中意佢羽絨咧，就因為佢呢個入邊咧係舒服嘅，即係唔係就咁原本出邊嘅布。因為呢件厚啦咁樣，然後咧入邊嗰件咧就係薄啲嘅冇嘅 hoodie， 叫做咩 sweater， 係除俾大家睇下。即係喺韓國啲地方就係有暖氣啦，覺得好煩嘅就係出邊你好凍啦，之後就可以着一件厚嘅褸，然後入邊就有一件薄少少嘅冬天衫咁，覺得呢個 combination 係幾好嘅。俾大家睇下，即係其實幾個 Q 我幾中意。呢啲衫喺香港可以着到，有啲厚嘅衫喺香港着唔到啦，呢啲就可以喺香港着到。之後咧，我想講下就係買咗呢個 Lush 嘅波波啦 ，Black Rose Bath Foam。
哦，我平時其實唔係好中意浸熱水啦，因為我覺得好熱啦。但跟住去澳門浸完之後咧，就覺得舒暢，然後我就覺得好似會跌下落係個習慣，因為肌肉會冇咁痛咁樣咯。我哋啱啱煮完煙味啦，買咗啲嘢同埋個衫。我上次咧喺韓國比賽嘅時候咧，有個當地人已經介紹咗就係飲呢度嘅加咗提子，再加唔知一索嘅咖啡咁喎，咁係一個好好飲嘅 combination。但我唔記得咗係咪呢一間咧買過嚟試，買咗呢個 Mega Coffee 嘅唔知係 Grape 唔知嘢飲，加咗一個 decaf shot， 我記得係大概呢個味道嘅，係好飲。之後就大家可以自己買嚟試下。而家就去買 Sub，local 介紹咗間烤腸，然後上次真係覺得好好食啦。再嚟嘅時候佢已經執咗粒啦，咁所以我就覺得揾唔到一間好食嘅東西。如果大家又係有好食嘅東西，可以再介紹。入去頭先兜咗個圈，然後就覺得都係同上年嘅款冇乜分別。之前喺 A 零買咗好多好睇嘅衫，我覺得 A 零嘅款好似每一年轉變會大多少少，同埋感覺上寒啲咯。因為我覺得頭先嗰間咧，嗰啲款咧全部 cutting 都係一樣啦。我覺得今次行之後就覺得其實都還好，今年冇乜好靚嘅衫。笑死，唔同咗色，但係其實全部嘢都係一樣，笑死。其實呢條都好睇喎。頭先嗰間係我平時會去喺啲冬天嘅長褲嘅地方，但今次好似都冇乜特別新嘅款，所以都覺得有啲失望。同埋因為我嚟韓國之前喺香港走咗轉 Zara， 即係就覺得其實香港依家褲款好似比之前好睇多咗好多咯，所以都好似可以唔使特登喺呢度買。然之後想買個八爪魚，諗唔到呢樣嘢係咩？只不過成日笑係章魚笑，好食，超大㗎！有咁大粒。其實我之前咧喺韓國買咗個好靚嘅眼鏡啦，我應該係裝得唔好啦，所以佢眼鏡花晒啦，就想去嗰間睇翻有冇同一款嘅眼鏡。我揾到類似嘅，但係揾唔翻同一款，但係我都幾靚，帶俾大家睇。有冇即刻好似變咗第二個人？我哋是但入咗一間馬場入邊嘅韓牛，佢就是但對咗一個咁樣嘅 set 俾我哋啦。呢個咧就78000幾won啦，有少少唔鋸嘅就係佢都冇講話要等啦，但係原來上咗嚟要有幾台。然後咧佢就抌低我哋之後就走咗。樓下見到其實 Mira 係嚟過呢一間嘢嘅，去試下好唔好食咯。然後我哋就俾人遺棄咗喺呢個位度。咁我哋入咗嚟之後咧，我啱啱再 check 咗呢啲女入嚟係叫咩？加工費。條杯真香喎！我帶俾你。我驚我開完之後成盤跌咗我地下。我唔係幾好意思做一個廢柴，有冇得個夾可以俾我夾？咁呢度咧就有個細細嘅牛啦，咁應該係普通嗰啲肥牛，佢呢次戒嗰啲。夾普通肥牛。呢度好似實淨啲咯，呢邊真係咬緊一嚿一嚿牛，就好似打邊爐嗰嚿。係日本嗰啲就係溶啲咁嘅，就犀利講。有一個中意食蒜頭嘅 friend，就係會係咁整啲蒜頭，然後佢攞咗啲肥牛嘅油嚟炸個蒜頭。呢個就係我哋頭先成塊牛扒嘅牛。不過咧，佢個果有少少大，所以咧入邊都係紅紅地嘅咧，我覺得都可以試。
係牛嘅味啦。我覺得點鹽好食啲。見到嗱隔離就咧，全部都係點呢個洋葱，再加咗一撇唔知咩嘅醬。呢個牛排骨肉係最好食，其他都麻麻。我先翻咗嚟之後咧，瞓咗幾個鐘。我哋一陣間係2點鐘機啦，然後翻到香港係4點半啦。我9點要喺沙田連勝啦。佢就係一個咁樣嘅廁所，然後乾濕分離。真係超級唔想坐 UO， 但係最尾就係得 UO 有呢班機，所以只係坐 UO。我哋而家後原來仲有間宿舍台，所以就揾咗個宿舍食。多謝大家睇晒我第一條嘅旅行 vlog，雖然今次都係一個好 random 嘅 trip 啦，咁希望下一次呢就有一啲再好玩嘅 trip 同大家分享，我哋一齊期待下一條旅行 vlog。